前車天地啊！你個洗面加速啊！哇！風風車我哋而家落車，哇！幾勁啊！哇！好驚！哇！真係挫上嚟啊！唔係講笑，你睇呢個極速西面，哇！我哋而家風風車，喂佢啊！哇！好正！哇！搶住佢！嗱喂，轉彎啦！轉彎入去！哎呀！前面有車塞住咗啊！唔得啊！行唔到！喂，上車！喂，停！陣間再落車。係，我哋咧而家等一陣先，等前面有架去咗先，之後再落車。你後邊都要等啊。係啊，喂，你加速啊！極速啊！哇，OK 啊！哇，我 feel 到我哋係玩錯啊，應該係。你睇 Sammy 個樣癲咗啊！你睇，哇，撞爆咗！哇，好快，好勁啊！嗱，好勁啊！嗱，我哋而家轉彎啦，但係呢個 Space Mountain 好勁啊！我哋而家咧去到81米嘅其實呢度。誒，前面有車啊！喂，冇跟車太跳啊！收！係啊，唔好，喂，收先啦。跟車大跳。起碼碰咗電車啊！哦，行得好。可以行啫。我哋切勿跟車太跳啊！上及以免阻塞後面嘅車輛，請盡量保持以最高嘅速度行。冇得最高喎。最高咪真係撞前面咯，你咪係。挫爆部機喎！哇，睇到，哇 Sammy 呢手車幾難啊！我覺得幸好係有條軌喺度，如果唔係飛車我覺得。呢度好似話會見到啲唔知怪樹啊、魔術樹嗰啲喎。唔知啊，係咪呢啲啊？呢度咯，呢隻咯。呢隻好似飛下嘅，幾多怪喺度嘈。咦喂，剎車啊！小慧跟車太貼啊 ！Take your imagination for a drive Honda。咦，後邊都原來好跟得好貼。哇！我哋到啦，我哋翻去啦。哇！我哋過隧道啦。可唔可以揸得正宗啲啊？我哋見到係左右咁樣撞嘅啫，我見到係。你睇下嗱，我哋就係撞啦，係咪先？哇！好嘢都剎車喎，你金趟。你睇下米表，哇！你 Sammy 一嘢都係182米嘅，一嘢都係中意去到82米啊 Sammy。哇！一上車好玩啊，最見到 Space Mountain。係啊，冇跟車太跳啊！哇，好靚啊呢度，我諗呢個夜晚應該幾靚，有底薪。哇！我哋都係左右，剎車。啊，小朋友都甩碌嗰啲嚟嘅。呢度咪玩水嗰度。喂，加油啦！有火車見到添喎，正 Space Mountain 啊，喺眼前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喂呀！衝啊！等陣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決定咧，衝車啊！你影個Sammy個樣，衝啊！衝落街啊！哇！呢度幾靚環境，好快啊！好爽啊！喂，呢段好慢嘅，其實好慢嘅。其實到100米啊，好爽啊一段。救命！其實一段幾爽？喂，唔係喎，好靜喎一段，其實唔撞喎一段。其實已經到咗好撞啊！收！其實應該撞一啲。其實我哋好快就去到落車嘅地方。我哋好快就去到落車嘅地方。你睇 Sammy 個樣，哇，幾猙獰啊！嗰邊落，幾想撞死前面嗰個啊！睇個樣，你睇癲咗啦！睇倒後鏡我見到你係。冇到。好啦，我哋即將到咗面前嘅。呢啲我哋今次咁出現，我哋食咗佢先。